將你個腦咧幻想成一個手機。咁你瞓唔着嘅時候，就好似你個手機棘住咁，個熒光幕咧一路都係着嘅，有好多 app 喺度執行緊，而且用電咧用得好快好快。你好想熄咗佢休息，但係就係熄唔到喎。咁音頻嘅作用咧就係幫你熄機啦，好似發出一個好穩定嘅信號咁樣。譬如好似你聽到嘟呢啲音，咁你嘅大腦咧就會接收到，佢跟住咧就會慢落嚟，強行咧熄掉嗰啲所有亂開嘅 app 啦。熒幕咧終於都暗落嚟啦，咁你嘅手機咧就開始進入呢個休眠嘅狀態，咁你先至可以修復到個細胞同埋瞓翻好覺噶。咁手機休眠熄機之後咧，佢裏邊咧先會開始咧冷卻同埋修復系統嘅。咁你嘅身體都係咁嘅喎，你要喺深層睡眠之後咧，先至可以開始修復到你嘅細胞，清理到你大腦裏邊嘅垃圾，同埋幫你補充能量嘅。所以一句總括咧，音頻咧唔係修復細胞嘅藥，而係幫你嘅大腦強行熄機嘅指令，令到你嘅大腦成功熄機瞓覺，身體咧先會自動開始修復細胞呢個工作㗎。